好啦，今日1月4號跑馬，咁啊，今日咁晏呢，就因為今朝一早要去迪士尼跑長跑國際兒童基金，咁啊跑完翻嚟先做。咁琴晚又因為要早瞓啊，因為今朝2點幾我要起身㗎啦，咁所以變咗呢，到而家先做。咁我就應承大家就總唔知當日跑馬12點前就一定出到俾你哋嘅。咁啊，而家暫時都 OK 嚇。咁今日呢，頭嗰啲場次我覺得就比較熱啲，反而後邊呢，第5口孖 T 呢就會有暗湧。咁我就貼3 T 啦，5、6、7場，咁同埋尾嗰2場孖 T，第5口孖 T，第10場同第11場。咁嗰2場啦，睇下會唔會爆啦。咁啊，因為有 jackpot 嘅，咁啊，你哋參考下，睇下啲心水啱唔啱。咁我今日中意一隻呢，如成人生。上次麥道朗跑第6，麥道朗佢未跑過啲嘢，但係以麥道朗嘅跑法，佢慣咗去擺咁後喎，所以隻馬呢，入到直路揾位，揾到位出嚟再發力已經遲咗啦。因為呢隻馬呢，係我覺得呢隻馬應該係長啲好啲嘅，呢隻馬係比較長嘅。1600呢就要拿捏好準喺邊度發力，如果太遲發力真係追唔到。呢隻馬早發力冇問題嘅，早啲發力俾佢走行咗呢，其實係仲好過你遲發力。同埋呢隻馬都唔需要擺太後，擺中間得㗎啦。咁睇下今日潘頓，睇下佢有冇參考上場麥道朗點跑，今場佢又應該點跑呢？咁呢場佢係大熱門，咁我好中意呢隻馬㗎。咁啊睇下潘頓，如果今年佢今場跑完呢隻啊，咁啊睇下今年如果有機會跑打比，佢會唔會揀呢隻馬去跑？我覺得呢隻馬打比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就呢隻馬係我最中意嘅。咁睇下仲有冇再好啲嘅馬發現到啦嚇。咁今日呢啲心水呢，你哋就大家參考下，睇下啱唔啱啦。睇下有冇你哋中意㗎啦。11點。